大家都知咧，蛋白質咧對人體係非常之重要。大家講到吸收蛋白質咧，就會諗食肉啊或者食蛋，但係原來食素咧一樣都可以攝取蛋白質㗎。雙雲你好啊，咁我想問下咧，蛋白質咧對人體有咩好處咧？我哋需要蛋白質咧，係因為對於我哋嘅成長啦，即係發育啦，又或者係修復啦。仲有咧，就係我哋維持身體嘅細胞結構咧，都需要用到蛋白質嘅。就好似我哋嘅肌肉都要維持㗎嘛，咁就要用到蛋白質啦。另外，我哋嘅免疫力啦、新陳代謝啦，都需要蛋白質嘅。咁如果我哋一餐裏邊咧都係澱粉質比較多，但係冇嗰啲嘅蛋白質咧，其實就好難幫助我哋去調節呢個血糖㗎喎。有蛋白質嘅話咧，我哋個血糖嘅升幅咧就會較低啦。咁就可以減低血糖嗰個吸收量㗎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咁其實一日咧要食幾多蛋白質咧先會係建議好啲咧？咁我哋可以用自己嘅體重啦，公斤去乘以1。咁每個人咧，因應佢嘅運動需要啦，又或者係慢性疾病嘅話咧，都可以係多啲或者少啲嘅蛋白質嘅。咁例如一個女士佢50公斤嘅話咧，就可以乘以1之後咧，就每日需要食到50克嘅蛋白質。咁如果我哋話要增肌肉啦，或者去做運動量都比較多嘅喎，咁我哋就可以乘以1.2，咁計出嚟咧，用翻頭先個例子咧，就係50乘1.2，有60克嘅蛋白質需要喺食物嗰度攝取啦。明白晒，但係植物蛋白咧同埋動物蛋白咧有咩分別咧？係啊，其實一般植物性嘅蛋白質食物咧，都係較高嘅抗氧化營養素啦，咁而且係纖維豐富，佢嘅卡路里咧比較低，同埋冇膽固醇嘅。咁如果我哋一日裏邊啦，無論係咩餐都有全穀物類啦，有豆類啦，例如早餐我哋有食到一啲麥片啦，跟住晏晝嗰餐有豆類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儲齊到身體必須要嘅9種氨基酸。咁集齊咗之後咧，身體就可以用佢哋嚟自製其他嘅蛋白質啦。咁有冇邊啲食物咧係有豐富嘅植物蛋白咧？有啊，同大家介紹幾樣啦。咁相信都會有食開嘅，譬如係豆漿啦、毛豆啦、鮮腐竹啦、天貝。咁如果係中意食麵嘅朋友咧，就可以食蕎麥麵啦。另外堅果種子嘅話咧，就會係開心果同埋南瓜子㗎。有咩烹調方法咧可以推介俾我哋觀眾咧？頭先以上嘅食物係啊，咁最近好熱啦，咁我哋夏日咧可以將鮮腐竹嚟做一個涼拌菜式嘅，就例如將腐竹啦，我哋喺熱水度燙佢大概5分鐘，然之後咧就有紅蘿蔔絲啊、木耳絲啊咁樣，我哋去涼拌，去混一個醬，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涼菜啦。另外咧可以食冷麵嘅話咧，就用蕎麥麵啦、青瓜加麻醬。咁如果中意食開心果咧，我哋可以搣嚟做小食啦。開心果嘅話咧，大概係40幾粒嘅開心果咧，就係200卡路里。咁做健康嘅零食咧就一流㗎。明白晒，唔該晒 Sharon。中意食素嘅朋友咧就可以參考下 Sharon頭先嘅建議啦，一定要補充充足嘅蛋白質啦。